寧願你裝起片人面具，寧願你推搪說疲累，寧願不肯一句，我也不想知。今集嘅嘉賓有我兒時偶像太極樂隊嘅 Joey Tang。開始，喂各位，吹奏時間，好開心今日請到我嘅偶像 Joey Tang 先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偶像 MJ 哥先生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同 Joey 哥咧就我出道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隊 band 就08年出道嘅。咁就其實一直以嚟咧都係Gary Tong 啦，Gary Tong 做我哋樂隊嘅監製啦。咁所以我哋咧係同Joey 哥咧個見面嘅頻率咧係都唔少嘅。Joey 哥試過借電木吉他俾我哋錄音啦，搶姜講嘅你，我不知幾開心啊 ！Mr. 當紅樂隊問我借木吉他，我掠到，哇！即刻去啦，大佬！佢嗰支木吉他係真係好正，咁啊借。你知唔知彈過咩歌？陳奕迅嘅《今天只做一件事》。哦，就係嗰支啊！其實唔止，所有基本上你睇到 Joey Tang credit 嘅歌都係嗰支木吉他彈。哦，即係總之係好多年。咁又係 Gary Tong 借錢俾我買嘅。真係啊！哇，呢個故事分享下。其實都講過下嘅，不過再講一次其實就係嗰陣時 Gary Tong 咧就係已經變咗當紅嘅編曲人啦。咁嗰陣時大家有冇聽過飛圖卡拉 OK 年代啊？我加入啦，即係哇，不停好多歌要做啊！咁 Gary Tong 就一日要做一隻碟嘅，即係要錄一隻碟出嚟嘅，咁上下啦嚇。sorry，我想講少少，錄一隻碟意思即係話咁佢入邊啲音樂啦，新做翻首歌，係啦，原本出咗街嘅歌，去重新錄過，6級 version 啫，即係錄翻錄啫，即係係啦，錄一個冇人唱嘅 version， 係啦，唔係有人唱嘅。你卡拉 OK 有一條聲係人聲嘅嘛，係啦，伴唱就另外一。但佢唔可以好似而家咁樣瞄咗人聲，冇呢樣。點啊你啊？嗰陣時有 AI，嗰陣時 YouTube 都未有啦，大佬啊！係喎。而家仲有 AI。佢哋唱片公司唔可以 export 嗰一條。梗係唔得啦，黐線！有 rights 㗎嘛，同埋嗰個年代因為錄嗰啲歌係行帶嘅。哦。即係嗰啲帶啊！你邊有 effect 啫？你咪去 mix 歌，咁不如錄過啦，咁易啫。錄過仲快啊！3個鐘頭錄3隻啦，4隻啦。所以嗰個年代嘅樂手就係不停咁樣做好多呢啲嘢，所以技術嗰時最紅嗰個做呢個碟嘅人咧，係當時係買法拉利嘅，唔係 Gary 哥。但係嗰個即係第一個做呢樣嘢嗰個人啊，嗰啲。不過 anyways 咁啊，我幫 Gary 錄啦，咁但係我嗰時就唔係話仲未係去到好 pro 嘅，咁就成日跟阿 Gary 哥出去錄下嘢咁，跟住需要彈好多木吉他噶嘛，嗰陣時啲歌，譬如你要彈陳百強嘅冷暖那可休木吉他嚟嘅，死啦！咁叫攞5000蚊攞去樓下對面增福嗰時，因為近啊，通利遠得滯，咁啊去咗對面增福，執咗啦，但係唔使驚，我仍然通利嘅，增福嗰度已經執咗，咁啊嗰度揀咯，就揀咗嗰支5000蚊嘅 Martin 上去，就開始我嘅錄音嘅真正 pro 嘅錄音吉他聲嘅生涯，我搞好耐嘅，因為我嗰陣時真係未有嗰個錄音室嘅耳仔，即係起碼都搞3個鐘頭以上，但係通常一個 section 通常如果專業吉他手係3個鐘，1個鐘走咗㗎啦。但係 Gary Tong 都肯即係彈啦，係 OK 喎，你係拉個嘢啊？彈多次啊，我 OK 啊，彈多次。即係佢唔會，同埋我嗰陣時一幕係好感人嘅，就係譬如我當2點錄音。咁佢好中意睇戲㗎嘛，知啊？佢中意去戲院睇戲㗎嘛，你知唔知先？知。咁咧，佢約咗佢女朋友喺個錄音室等啦，即係佢當自己之前佢太太啦。咁佢太太坐咗喺後邊咧，即係張梳化度啦。咁我越彈越耐，7點咯喎，買飛去，但係佢都冇話要去睇戲啊。冇講繼續彈啦咁樣。咁即係佢將做音樂呢件事擺喺最前。係咯，呢樣嘢好 respect。咁但係呢樣嘢間接訓練咗我咯，益咗我咯。係，我其實同樣嘅經歷都發生過喺我身上。我哋做第一隻碟就係 Gary 哥監製啦。咁跟住就我啦 Ronnie 啦兩個吉他手其實都係喺錄音室嘅經驗好淺。咁我哋試過係夜晚10點錄到凌晨4、5點咁樣。咁咪快咯！好耐喎，大佬搞好中間有冇打機食嘢先？冇啦。咁啊，耐啲。好耐嗰時真係好差，但係 Gary 都係唔會黑面啊，唔會講啲唔好聽。其實一個好嘅監製咧係唔會嘅。我遇過好多個，除咗 Gary 之外 ，Gary 就第一個啫。就算 Gary Tong 帶咗我出身之後咧，好多寶麗金嗰時寶麗金嘅監製咧，都係好好耐性咁坐喺度，
你 jam 啦，你 jam 個 solo 啦，即係等你創作啊，即係等於好似我哋錄 band 咁咯，即係佢唔會電腦整咗一段 solo 你執咁樣嗰啲唔會咯。但係佢又好有耐性等你，呢個得啦咁樣嗰啲咯，咁樣。即係佢除咗佢會俾空間你發揮嘅，同埋佢等你嗰個做咩啊嘛。兩隊。咁 Ricky G 我有另一隊 band 同 Gary Tong 咧，就同黃家強，有一隊叫 Nasa Band， 大家上中意聽嘅嗰啲即係Facebook 或者咩都會抄到一張。如果揾到相嘅話，阿 Nasa NASA 太好早住。Nasa Band 嘅一隊 band。呢個我真係唔知啊！你冇搞錯？我真係唔知啊！抵打。唔係，我哋係冇作歌嘅，我哋係玩 cover 啫，全部都係玩 cover。但係咁，我哋當年係第一隊衝出香港嘅一隊樂隊。真係。係啊，去咗蛇口啊！嗰陣時哇好開心，大佬啊離開自己地方。係咯，去蛇口。開心㗎！去嗰隻船咧，我諗咧仲喺蛇口尾隻船泊上岸唔喐嘅，嗰度 disco 嚟㗎嘛嗰陣時，好正啊！有啲咁嘅，咁你就係同家強 Gary Tong、Ricky G 啊。好正勁㗎大佬，乜都玩嘅。蒲你哋嗰陣時咧，咪租 band 房出嚟，租俾錢租，因為租。even 太極嗰陣時都係。係啊，真係嗰時邊有啊？冇自己邊有咁多錢啊？嗰陣時冇嘅，冇諗過呢樣嘢。咁後期咧，不嬲都冇啦，不嬲都冇啦，唔使。從來都冇自己 band 房，唔使練嘅。唔係，其實梗係要啦。不過我哋去到後尾，唔係，其實有一個年代咧，就係你啱啦，你講得啱啦。即係我哋喺華納嘅年代，即係簽俾 Paco 嘅時候咧 ，Paco 好好嘅，佢哋 book 咗1年嘅長房喺 Mark One 啊，一名即係阿麥嘉瑜個爹哋。我唔係，梗係唔係每日啦，可能一個禮拜1-2日咁樣 book 俾我哋去作歌 jam 嘢，即係等於我哋其實有 band 房。咁但係就咁冇攞緊器材啦。只不過 band 房唔係你自己嘅。用 cassette 機就錄低曬所有嘅 jam 嘅 rip。cassette 機。我知cassette 即係唔係電話咁方便。電話即係一樣啦，同電話一樣啦。總之一夜玩完就係嗰個就係 demo 啦。跟住 Gary Tong就翻去諗點樣彈啲琴啊。其實基本上我哋嗰陣時 jam 出嚟嗰嚿嘢已經係成咗型，係啊。咁 Gary Tong就即係鋪翻曬啲琴嘅嘢上面，因為錄嘢先聽到咁多唔同嘅聲㗎嘛。咁個監製係咪已經係 Gary Tong 啊？唔係啊，係太極自己咯。太極自己做監製，咁監製自己啊，都係全部監製。係啊。全部自己搞喎。冇啊。犀利喎。咪渣咯。咪唔好咯。好聽，我細細個真係聽。邊個 Mr？黐線自己講呢啲。講得粗口嘅咩？講得㗎，我唔得嘅。睇咩平台啦？有啲同埋其實全部好得喎，講真。係啊，冇啊，兩個啊，我係佢嗰啲咧難唱啊，嗰啲 demo 唔好聽，咪俾我唱咯。唔係啊，點解啊？我開頭認真。你想刀喎，大佬。我知道，我當我知道細個知道有太極呢一隊樂隊嘅時候，我係的而且確係覺得係兩主音嘅。咁但係後尾突然間，咦個唱歌嗰個頭髮攣攣嗰個又出嚟唱又好正喎。咩歌先？嗰陣時你記唔記得先 ？Crystal。咁你遲咗一陣聽。我第一隻出嚟嘅得嘅係一切為何。一切為何先重要。即係 Bon Jovi cover 嘅嗰啲。改編。Santa Fe。係啦 Paco 嘅意思。你入嚟，話做咩啊？你唱呢隻歌，因為你夠高音係嘛？唔知佢，總之你把聲唱咁啊嚇！我仲記得係要演一隻白毛添。我好有印象。我好有印象。因為每一句説話都已經係呢個。係啊，好有印象。咁後尾你亦都佔唱歌嘅比例都多咗啦。每一句説話啦 ，Crystal 啦，仲有冇啊？頂天立地，頂天立地啦，即係一齊唱嘅啦。一切為何就係成名作啦，應該係，因為我唱咗高音嗰個部分啊嘛。咁而估計一生不再說別離咯，3個人嘅啦。小雨落在我的胸口。2個人嘅啦，我基本上好多都係除咗每一句説話之外，都係合唱。咁有啲 side track，即係就好多我獨唱嘅，每隻碟基本上我都有獨唱。所以今次演唱會咧，5月2號啊，5月2號喺呢個啟德體藝園咧，我哋會揀咗好多隻係之前冇玩過嘅叫 side track 咧，我比較 rock 嗰啲歌咧會喺嗰度出。正喎。係啊，真係㗎，真係。正喎，正喎。即係點解會有呢個 story 咧？你梗係可以啦。你可以嗌埋佢哋嚟睇嘅。點解會有呢個揀翻嗰啲 rock 歌咧？就係因為我同阿德哥做訪問，哈法德答大家中意聽啲咩歌。佢無端答中意 Scorpion 喎嚇。我識你咁多年，唔知你聽 Scorpion 嘅喎。我淨係中意聽即係發燒碟啊，或者即係聽 classical 啦。諗下係喎，佢有啲solo 點解咁 melodic 咧？即係係喎 Scorpion 嗰隻 mood 嚟嘅喎，同埋嗰啲 power chord 咧都係嗰隻即係 Iron Maiden 啊 Scorpion 嗰代嗰啲 power chord 嚟嘅，佢唔係即係再進化一啲就已經係純嘅啦嘛，佢又未去到純。總之嗰個代係啊，嗰一代嗰隻嘢嚟啊！因為我其實都有嗰一代嘅，不過我就唔係聽嗰陣時聽少少 Scorpion，我就聽 Michael Schenker、Rainbow 啊嗰啲嘅，即係比較係咯，唔同佢嗰啲咧，咁就係
就啲歌易唱過佢聽嗰啲嘅。Scorpion 點唱啊？而家都 OK 嘅。咁2號個 show 你哋會玩 Scorpion？唔係，我哋嗰陣時原來有一紮咧係好似80年代、70、80年代嘅 rock band 嘅歌咧，係做咗㗎。我哋抌咗喺度，即係嗰種 feel 嘅，但係冇嗰陣時就冇攞嚟派台嘅，就冇玩過添啊！出咗之後係冇玩過嘅，從來出咗街冇派過台，即係喺個唱片度。一聽咦好聽，因為我同阿德哥係嗰日坐喺佢個幾百萬嘅 HiFi 面前一齊聽翻嗰啲歌，一路喺度聽，哇你彈嘅呢段 solo 頂啦，唔係啊嘛，開心我又係，咦嚇而家彈翻呢啲，好似揾翻啲回憶咁。係啊，咁所以兩條友就揀咗一紮，嗰一紮我同佢當年嘅自己覺得好嘢嘅嘢咧，係啦，即係咁咪攞翻出嚟。啲有趣喎，好有趣呢個真係好有趣，即係好多 solo 聽啦。有啊，好多 solo 聽㗎，其實不嬲都有好多 solo 聽嘅，但係呢一堆零舍多啲嘅，同埋呢一堆 rock 啲啊，好多 riff 啦，好多我要唱得好多比較偏高嘅嘢。咁我想問嗱，譬如講起吉他，咁兩位吉他手啦，我對 band 有兩吉他手，咁你哋啲 solo 點分咧？冇分㗎喎，即係邊個彈邊個彈？唔係成日都有兩段㗎咯，成日都有兩段㗎。你一段咁，我一定要有一段。偶然 double lead 下咁咯，即係偶然有啲 harmonies 講啦 harmony 係啊。我講一講我同 Ronnie 啦，我同 Ronnie 嗰陣時我哋有 band 房嘅年代咧，就會係譬如我哋即興咗一首嘢出嚟，覺得唔錯啦。咁通常咧我就會喺 solo 嗰位咧就會自動 jam 啲嘢出嚟，咁好自然就會變咗我做彈 solo。咁但係因為 Ronnie 係中意喺屋企自己慢慢度，咁所以佢好多時都啲歌佢會比較少啲 solo。我要叫佢咯，喂 Ronnie 你彈呢段，因為佢唔會喺 band 房度主動，佢又唔同你爭喎，佢唔會爭㗎。但我係會喂 solo 我要彈，唔怪之咁靚仔，係啦人品好，唔爭嘢，因為我就會幾衰啊，係啊，跟住我就會同佢講，唔得，Ronnie不如你彈，我明啊，但係會唔會嗰個唱歌嘅責任有一部分落咗你度？唔係，係後尾已經落咗㗎啦。其實即係因為臨走之前已經，即係佢好似，即係佢我記得啊嗱，我唔肯定，我記憶係咪咁，即係嗰陣時好似佢唔係好中意即係呢一種咁嘅生活啊。明白。鎂光燈嘅生活，霓虹燈嘅生活，所以佢就先至退出啫嘛。我哋就非常中意去買衫啊，非常貪靚啊，繼續啦咁咯，即係佢就唔係我記憶佢係咁啦。咁我唔知有冇另一啲原因啦嚇。大家如果見到佢可以訪問佢嘅。咁就其實我嗰陣時已經佔咗一半嘅比重去唱歌㗎啦，即係臨佢走之前，可能係或者 Patrick 一半啦，咁我就係另外一半嘅3/5咁咯 Albert 唱少少咁咯，佢會係咁。但係我點都會一樣啦，平時喂，依家你唱咯，咁咯。好啊，咁啊，我哋恩師啦，Gary 哥啦，咁啊之前就離開咗我哋啦。咁其實嗰段時間，太極係個狀態係點樣？咪冇咗個引擎咁咯。有冇覺得好消沉嘅意思？唔喐啊，直情唔喐，冇任何嘢發生，係直至我哋開 show 㗎，係咪太極開 show 啊？你嚟做嘉賓啊？係咪太極個 show 嚟㗎？太極個 show，太極。咁嗰陣時已經唔喺度啦。咁但係就因為呢個 show，我哋就再試係啦。13姐彈琴啊嘛，係啦。13姐彈先啊，彈鋼琴係咯咁咯。就嗰次開始就因為有呢個演唱會，所以我哋先一齊玩啫嘛。即係主辦揾你話，不如搞場 show 啦。係啊，先至再傾翻話。就記翻係咯，嗰三樣咯。咁有冇嗰陣時有冇掙扎過話，不如唔好玩啦咁樣？咁又冇喎，因為都要生活㗎，同埋咁大家都想聽，即係想咁唔係點解會開 show 咧？梗係有人想聽我哋啲歌。同埋我諗 Gary 都會想你哋繼續玩，即係呢個係。嗱，我諗佢想玩多啲咯。佢肯定好，其實佢好中意太極。啊！佢因為我就同佢，我哋都好難忘佢嘅聲，即係佢個琴聲係冇人，唔好話我巴閉，佢個琴聲係冇人，即係叻過佢可能有，但係總之唔似咯。係㗎，唔係嗰個聲咯，即係唔係嗰，即係尤其是彈 synth，係，即係彈唔係彈鋼琴啊，彈 synth，冇唔得咁似啊，即係唔係唔得，係唔似。嗰啲 synth 晒，即係彈到佢嘅 note by note，彈到佢嘅嘢一定有嘅，有人。甚至乎你高技巧過佢都有，境界高過佢。因為佢彈嗰個係就係嗰陣時嗰啲聲咯。我細個聽，可能細個聽慣啦，玩啊唔係點樣嗰陣時喺通利琴行。係冇人敢恰佢一次都有得睇公餘場，你知咩叫公餘場啊？唔知。公餘場我唔記得喂，大佬公餘場係幾點㗎？以前睇公餘場。公餘即係咪晏晝啊？係咯，人哋間琴行開緊工，佢可以4點鐘去睇公餘場，冇人夠膽鬧佢。點解？因為佢賣到晒所有嘢啊嘛。因為佢識用啊。即係嗰陣時嗰啲電子嘢係啊。佢 sequencer 你知咩啊？即係計數機，我哋篤個 beat，喂咩嚟㗎？喂點解佢已經
咁樣就直篤出嚟喎。我唔知點解佢好識熱愛同埋佢肯轉連嗰啲嘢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同埋啲 menu 全部英文嚟，係，我覺得佢唔係識睇英文咯，一定要係咁佢玩啊，係佢真係超入去玩，係咁跳，逐樣試到，哦原來係啊，同埋佢又細個中意聽嗰啲聲咧，咁佢所以好係啊呢個聲啦，咁你因為當代嗰啲人都冇 menu 㗎，佢都係潛入去摸個木嘅啫，真係摸㗎嘛，大佬木要擰嗰得掣，冇 menu 講俾你聽擰幾多度，即係咪好多琴好多粒波諗咁樣，扭到係熟啊嘛，冇咩料啩大佬，自己試係啦，要試咯，佢就係嗰啲人咯，勁啊！好啦，咁又引申去另外一個問題，咁而家呢一代我哋呢一代咧，唔知呢一代有啦，我最近聽咗兩隊 band，Hertz 咧，好講下，有個琴佬，因為我聽咗佢超級有一集嘅，因為我冇份做啦嗰集，但係我睇翻電視，咦，幾好喎呢個琴佬，佢彈過我哋隊 band 一個 show，係嘛？彈得好。另外仲有一個就係晚安莉莉，咁啱嚟整水金，係啊，我揾咗佢彈嚟緊一集超級嘅，哦 nice，許志安嗰集，因為我突然間有一日同佢 jam，即係有一個 friend 打鼓，即係嗰啲 rich man 打鼓喺屋企，即係佢老婆唔知開 party 咁叫我哋去，咁我唱首歌啦，咁啊，Smoke the Water 啦，咁我彈 solo， 靚仔 solo 啦，咦，點解有個聲嘅咁樣？跟住我哋傾偈，原來佢係細個自己執歌嗰啲琴佬嚟嘅，即係自己執歌嗰啲人嚟嘅，即係攞翻嗰隻聲添，有咯，即係真係有聽。而家以前冇琴佬噶嘛，你記得好多年，你哋嗰代都冇乜琴佬啦，即係有嘅，但係可能冇嗰隊 band 咁出現咁咯，係咯。其實 Jason 區個 Frankie 都好勁㗎。咁你點睇而家即係頭先你講話，而家譬如以前鑽研個樂器冇 menu，以前錄音用 cassette，咁但係而家咁方便，你有冇覺得而家你點睇而家新一代樂隊？咩啊？新一代啲樂隊你點睇咧？而家佢哋咪因為個資訊好進步啦，咁佢哋想玩咩都得㗎嘛。佢哋就好中意玩佢哋自己中意嘅嘢咯。就即係譬如你會聽到好多好深，即係可能唔係咁 commercial 嘅嘢啊，但係都好型嘅嘢啊咁咯，好型嘅嘢。咁因為嗰啲係佢自己中意嘅嘢咯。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就會有啲嘢係就咗個市場啊，你都係啦，你哋嗰啲咪點會有森林啫，大佬係咪先？即係我唔知森林係點作㗎，即係可能係咪佢都會就翻個呢個 melody，大家可能會中意聽，會唔會有呢個諗法啫？可能喺吉他聲上面，我用吉他佬嘅身份去睇，可能喺吉他聲上面唔好咁行咯。即係你都會就人啊嘛，係啦，即係聽眾啊嘛，嗰隻啦，即係啲聲 overdrive 啲啦，唔好咁行啦，因為個個都會中意。係咯，但係佢哋而家就應該唔諗啦，我係咁就咁啦，即係我係有玩呢樣嘢就玩呢樣嘢咯。即係嗱，我唔係講緊晚安莉莉啦，佢哋都會就咗啦，因為佢哋已經係成功咗嘅地面嘢嘛。但係之前有好多好有性格嘅，佢都唔就㗎。即係佢總之玩緊嗰啲，哇！即係你可能要花啲時間去消化先聽到嘅嘢。但係好㗎，其實冇嘢。其實都係好嘅，梗係好啦，多啲唔同嘅聲音。咪咯，好過你下下都係卡拉 OK 歌。好啦，5月2號喺邊度啊？喺啟德睇藝園啊！睇藝園係啊！咁啊，到時即係細嗰個咯，1萬人啦。咁你哋快啲嚟幫我塞滿佢啦！一定要到，必定要到。